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東仔今日又帶大家睇一套非常靚嘅租樓啊，亦都可以話係三鄉最後一代嘅一個比較有設計性嘅一個絕唱啊！嗱，我哋可以見到我哋啲設計咧係同其他小區完全唔同嘅。嗱，佢喺呢個位置嘅景觀咧係完全係冇遮擋嘅視野啦。我哋斜角對過去咧，對面嗰度咧就係我哋嘅中山溫泉以及我哋嘅高爾夫，所以話我哋嘅整體嘅一個景觀係非常唔錯嘅。咁呢套樓咧保養得都非常靚啊！OK， 我哋見到我哋啲裝修係比較有特色嘅，就唔似以前嗰啲太過單調啊。呢啲係比較有設計性嘅嗱，呢啲幅度啊，同埋以及呢啲文案啊，同埋呢啲電視櫃同埋啲茶台嘅一個設計，講明業主咧嘅係比較用心去配呢間房嘅一個配置。嗱，我哋啲燈咧都係比較靚嘅，見到嘛？就唔係話一盞燈，嘅係一個嗰啲燈咧，又分好多種顏色之類嘅。嗱，我哋呢個戶型嘅一個設計咧，就飯廳同客廳咧係有少少錯開，咁就會感覺到會比較有設計性咯。嗱，以及我哋啲櫃啊，儲物櫃啊，係嘛，都比較 OK 嘅啦。而且咧，我哋呢度咧就係一個嗰個係東南向嘅，呢度就係北嘅。咁呢度咧就係所以話係東北南咁樣三個嗰個設計咯。嗱，呢度就係有一個呢啲窗係可以開，係比較通風嘅。我嚟到呢度，呢度就係我哋嘅廚房。哇！呢個雪櫃喎，真係好大喎，雙開門嘅一個雪櫃啊！哇！呢套樓咧係首次出租嘅啊！呢度就係我哋嘅廚房。咁其實好多香港嘅朋友啦，啲廚房都唔煮飯嘅，所以話對大家嚟講話唔會有太大嘅用處咯。啊！呢度就係我哋嘅個生活嘅一個陽台啊，熱水爐同埋洗衣機啦。唔單單我哋呢個生活陽台咧，望落去嘅景觀咧，完全都冇遮擋哇！睇落去一片綠化率啊，同埋啲農田。咁佢呢個位置係處於咩位置咧？其實就喺三鄉嘅話係中山溫泉。咁你揸車個登賢路已經開通咗嘅，開車大概係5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嘅中山溫泉以及我哋嘅高爾夫啊。呢就係我哋嘅客房，衣櫃全部都標配埋。嗱，啲燈都係比較有設計性喎。哦，呢張床就大概就係一米二左右嘅床，就唔會好大啦，就1.2米咯。啲床墊就都 OK， 比較舒服，就係軟硬適中啊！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嘅一個套房啊，統一嘅風格設計都係一樣嘅。咁呢張床咧就係睇起身咧就似應該就係1.5米嘅床，係1.5米左右啊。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景觀啊，完全都冇遮擋嘅，見到嘛？係非常之開揚，非常之舒適嘅。咁我哋依家嘅天氣咧就係因為中山今日係落雨啊，所以話天氣就唔會話好充足嘅陽光，但係你感覺到都唔會太暗咯。空調都係全新嘅，全新嘅空調。呢個就係3個房間2個衛生間嘅啊，衣櫃各方面全部配齊。所以話係拎包入住，只係入住之前搞衛生就 OK 噶啦，乜嘢都配晒。租金咧係2600蚊，咁其實業主可以講價。我哋再過嚟睇下，俾大家再觀賞下我哋嘅景觀，好嘛？我哋嘅景觀同埋小區園林係完全冇遮擋，係有一個比較有設計嘅一個視野啊。OK， 呢期到呢度，分享靚盤咧就揾阿東得噶啦，拜拜。
我哋依家就落到嚟呢個小區，但係今日就落雨咧，我就唔執去同大家介紹啦。我哋可以用個鏡頭咧俾大家睇下我哋嘅小區一個設計靚唔靚咧？其實嚟講喺咁多小區當中，我覺得呢個小區嘅設計咧係比較有層次感同埋以及啲設計感嘅。咁佢設計咧就唔會話覺得好普通啦。咁其實多多少少有一種嗰啲生態園、公園啊，同埋以及嗰啲度假村之類嘅一個風格類似咯。咁呢個樓盤嘅一個開發商咧，咁其實係一個世光創建嘅。咁大家都知道，世光創建同雅居樂嘅咧係可以話係稱得上係兄弟嘅，一個建樓一個賣樓。咁世光創建嘅咧就會質量各方面嘅感覺到俾人嘅感覺會比較高啲少少，比較好少少，質量咧俾大家可以見得到嘅。整體個設計咧係比較有層次感嘅整體嘅一個設計啊。好，咁我哋呢期就到呢度，因為天氣嘅原因咧就唔做過多咁同大家介紹啦。咁以及咧喺三鄉，好多人會問方唔方便啊？其實嚟講，你只要喺三鄉生活咧，其實係非常方便，以及交通啊、出行啊、飲食啊、商場啊，幾乎上有6大商場圍繞住一個三鄉3大一個車站啊，喺三鄉呢個位置，所以話你只要喺三鄉居住咧，你出行咧就乜啲問題都冇嘅。實話咁講嚇，呢啲唔存在吹水嘅。你到時翻嚟了解，你就知道三鄉係有幾方便、有幾靚、幾舒適噶啦。好，我哋呢期到呢度，下期有時間我哋再揾一套靚嘅分享俾大家，好嗎？拜拜。